認識死亡，把握今天，好好活着。關於快樂的死亡2，今集嘅嘉賓係金燕玲。銀幕上演繹過百態人生，現實中經歷過生死邊緣，再度抗癌嘅佢，無懼面對死神，反而練就一身豁達。今集二玲姐將會同我哋分享點樣喺病痛中學會優雅自處，活出最坦率嘅人生。今日呢一位嘉賓咧，我相信咧好多嘅即係好似我咁咧，啲影迷、電影嘅影迷，你都會睇過佢嘅電影。一位我好欣賞嘅一位前輩金燕玲小姐，燕玲姐你好，哇，姐你好，好開心嘅，即係可以真人見到你，因為我仲未同你合作過，希望有咩機會。燕玲姐你喺呢個演藝圈咁多年啦，你攞過4屆嘅香港電影金像獎，2屆嘅台灣金馬獎最佳女配角。有冇一套電影或者係一個角色係令到你好深刻，而令到你對於人生有所改觀咁樣？冇，反而係我自己嘅人生咧，係可以反映到我嘅所飾演嘅角色上。係，因為我係一個有好多遭遇嘅人，所以我嘅人生嘅嗰個經歷好多，係咁，所以反而嗰啲嘢我可以運用到喺我嘅，當我接到嗰個角色裏邊，突然之間有呢場戲我都毛管動，因為哇呢個同我真實經歷過喎，即係我其實就係用咗我自己一個經歷出嚟咁樣。阿玲姐你做戲咁投入，做得咁自然咧，你一定喺你嘅人生嗰個過程嘅經歷都好有經驗或者體會啊。你點樣睇呢個人生個問題，或者唔係就係自己嘅人生，或者其他嘅人生？我覺得每一個人做事情、處理事情嘅方法咧，一定係佢嘅自己嘅個性。即係我係一個好幾衝動嘅人嘅，即係由後生開始做嘢咧。我第一日好細個離開屋企，喺70年代嗰陣時，我17歲，我離開屋企開始唱歌。喺嗰個年代，第一喺台灣咧，即係又好保守啦。首先我哋有任何事情咧，我哋都唔會去同父母傾㗎啦，問佢哋點樣，佢哋又唔識得去街你點樣去做嘢，所以咧我出嚟做嘢咧，我都係由嗰個經歷咧去撞板。咁你諗下一個女仔又未見過世面，讀書做咩出嚟唱歌啦？咁你明明有一個跳到去嗰度，咁所以撞板係多過食飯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人生其實真係撞板多過食飯。我記得我第一次拍拖失戀啊，我就已經想自殺㗎啦。嚇！因為好大件事啊，你明唔明？即係好似即係唔識得處理啊，所以我意思即係我嘅人生中間，我真係經過好多樣，就係自己去撞出嚟㗎。唔知可能自己嘅忍耐度又夠 strong 喎，每一次撞板咧，我嗰個 bounce 嘅嗰個力可能又 strong 啲咁樣，咁所以變成一關一關過咯。其實你個經歷可以去做一個教導人哋嗰個，教導我就唔敢，不過我都或者同分享啊。係我好願意分享，即係好多嘢自己嘅經歷。咁將你自己嘅經歷分享咧，就係譬如我點樣戇居嘅去處理啊，或者我聰明嘅去處理啊。其實呢個全部都係一個好嘅機會俾人哋聽聽，即係聽嘅意思唔係話我可以幫到人哋改變到佢嘅問題，只不過其實講嚟講去我都係覺得。一個人嘅思想，佢轉咗個思維啊！思維好緊要，思維真係好緊要。我覺得每一個人咧，即係呢個世界咁多個人啦，就每個人都係自己演緊戲，唔同嘅角色，都喺舞台嗰度做緊嘢。咁當然每個人嘅際遇唔同，所以係好複雜㗎。係嘛？所以我哋認識多啲人或者多啲人哋嘅經歷咧，我哋都會體會到，自己學習好多嘢。絕對，呢個都係好事。絕對，同埋唔係話淨係聽人哋成功啊，其實反而我覺得聽多啲失敗啲嘅。即係嚇我好中意喺旁邊即係睇人哋，我就係睇呢個人咁樣，或者甚至我就睇人哋做戲啦，我自己旁邊OK 咁樣。我反而佢唔好嘅地方，我自己會記得㗎。譬如人哋對我嘅 comment，好多時候你知而家 media 好快啊嘛。有時聽到啲唔好嘅 comment，我就會聽。我聽完咗之後咧，我唔會去避嗰個嘅，我會聽完之後我會反思。我反思點解佢咁樣睇咧？OK， 咁我如果我反思完咗之後，佢講嘅有 point 嘅，我咪留意咯。如果冇啊，是但咯，你中意中唔中咪唔中意咯。即係咁即係係啦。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就係我哋唔需要俾嗰啲嘢咧太影響自己。
你明唔明？即係我冇可能做全世界都中意我，或者我覺得我做咁一樣嘢，同埋你唔需要全世界都要認同你啊。講得好好，當然啦。講起一念無明啦，你喺裏邊飾演嘅一個即係有情緒病嘅母親。有一場戲咧，我記得咧，你就係喺張床嗰度咧失禁啊賴尿，咁跟住咧需要你嘅仔仔去幫你清理。咁啊當時咧你訪問嘅時間咧，你講咗一次就係話喺嗰場戲你要求導演可唔可以俾你加句對白，就係你對住你個仔仔講對唔住。會唔會係因為當時即係你諗翻起同你以前你要照顧父親嘅係有拉楞嘅咧？有，呢個就係其中一件即係事情。當我睇到嗰場戲嗰陣時咧，我要平復我嘅情緒。即係你想象，因為我爸爸最後即係父母都係癌症過世㗎啦，咁就每個都係最後都即係喺個醫院度 struggle 咗幾年嘅。咁我記得嗰日咧，我係大女啦，我喺醫院度，我帶住我個女喺英國翻嚟台灣照顧佢。咁我嗰日肚痛去洗手間，我就同個女講話：你睇住爺爺啊咁樣。突然間佢又大叫：爺爺，不要下嚟，不要下嚟！咁嚇得我都衝出去啦，即係佢濕禁。咁你想象我爸爸以前後生咧，係一個幾靚仔嘅人。咁你睇住佢係濕禁，咁我當然要幫佢清理啦。佢一路都唔肯望我。咁我知道佢喊緊啊，我知道佢唔開心。嗱，即係我覺得我去體諒就係因為佢係一個男人啊嘛，佢係一家之主。若果我係一個仔啲話咧，我係仔去幫佢清，即係做呢件事咧，佢可能會好受啲啊。咁因為我係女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即係咁咯。咁所以我好記得嗰個情景啊。咁我爸爸就同我講，就係佢同我道歉，佢就係講對唔住。佢就即係。個聲即係聲音咁樣講，佢對唔住咁樣，好難受到，我又唔敢喊，當時我忍住死忍。咁所以當我去到呢部戲嗰陣時，咁佢嘅對白唔係講對唔住嘅，咁即係調轉嚟講，我係做佢嘅 mother，咁阿仔幫我清理，當時我係個女幫我爸爸嘛。咁呢個就係你頭先講嘅，即係係咪呢件事改變到我人生？唔係咯，係我人生有咗個咁嘅經歷。咁而幫到我做嗰個角色，咁同埋我哋想講嘅就係一個點講啊，一個自尊啊，一個 dignity。即係我就覺得咁，如果一個人爸爸以前咁靚仔，一家之主擁護我哋全家，咁而家咁樣去到最後一個 stage 啦，咁樣佢真係好冇自尊咯喺嗰個時候，而且佢令我難受嘅嗰樣嘢，佢自己要去捱嗰個身體上面嘅痛之外啦，同埋佢真係好冇個俾我感覺係佢好難受咯。好難受嚇，所以呢樣嘢對我感觸係最大嘅，即係呢件事令得影響我最大，反而去翻就係到我自己生病，即係有癌症。19年第一個癌症，咁21年第二個。我個人咧就不嬲，因為爸爸媽媽都係癌症過世，媽媽係乳癌，爸爸係腸癌最終。咁我都好似覺得好似我都終歸都會有一日我都會生病嘅嚇。但係咧好得意嘅，到我生病嗰陣時咧，我冇好似即係點講，好似演戲咁樣。我覺得即係嗰個心裏邊嗰個過程咧，唔係好似咁樣過嘅。唔知咧，我第一個癌症我係。聽完之後，我即係首先就好似少少空白啦，咁跟住咧，即係意思我又唔係嗰啲大情緒，唔係嗰啲。咁 anyway， 咁醫生就話：如果好彩咧，你就即係做微創啦。點知去到醫院佢就話：唔得㗎，你要去到要攞幾樣嘢，5樣嘢嘅攞完咗之後，咁佢就發現出嚟又話唔得㗎，你要做化療啦。咁樣去化療咧，你又要做電療啦。但係每樣嘢都好快啊！初時開刀之後咧。咁就10日後我做化療啦。即係每一件事佢嚟得好快嗰陣時咧，我諗我有啲即係未有時間去諗點樣嘅。第一我反應唔係話，哎呀點解我啊？點解生病啊？會唔會死啊？就你死啊！嗰類就我冇。即係冇呢啲咁樣嘅諗法，冇呢啲嘢完全冇。我仲好冷靜，除咗講俾阿蘇同埋關子林聽之外，冇人知我生病。
咁我就覺得我嗰陣時生病嗰陣，我要全力去同佢打。咁我開完刀做完第一次化療，我先至同我屋企人講，先至同我女啊、同我妹講。咁跟住佢哋就真係立即就嚟咯。咁我想講就係去翻嚟嚟講翻嗰樣嘢，就係人生嘅嘢好得意，係唔係我影響佢，係佢爸媽嘅生病，反而即係影響到我對我之後我生病之後我點樣處理，就係了解到唔係淨係生病嗰個辛苦。係照顧病人嘅嗰個 role 啊，周邊嘅屋企人，原來幾咁緊要，都同埋影響有幾大。即係喺你呢個嘅你後邊嘅時間咧，你會同大家去分享翻你當時患病嘅時間，譬如話化療啊、嗰啲過程啊，所有嘅嘢。其實你自己係咪想將自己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學習到我冇嘢害怕，亦都希望同其他人講可以點樣面對我哋一定要面對嘅呢件事。你分享呢件事啊嘛？面對好緊要嘅呢件事，即係好似我第一個癌症嗰陣時咧，做化療期間咧，最後一次仲掂住我哋社會運動，跟住又 lockdown 我哋嘅疫情期間。咁於是乎疫情期間大家都韞喺屋企啦。即係做人啲嘢咧，你要經歷有啲嘢發生咧，你先至會提醒自己啲嘢擁有嘅嘢點樣咁講咧。我因為咁樣要韞喺屋企啦，咁我於是乎就先至留意到，咦，我住嘅地方其實幾舒服嘅喎。又夠大啊！成日自己咁樣行嚟行去都可以有地位行，跟住同埋我哋住喺舊樓，係行4層落去，喺卡巴又可以行，因為碌單期間你唔可以出街啊嘛，又驚見到人啦，我又唔需要坐電梯啦咁樣，我要喺我哋行啦，我先至喺嗰個時候先至，我就先問我自己點解你日日起身，哇滾水淥腳咁樣約呢個約嗰個約去街，原來呢個屋企都咁舒服咧，但係你從來都唔喺屋企 appreciate 嗰樣嘢嘅喎。我係直到我生病先至睇到呢樣嘢，OK？呢樣嘢先會第一個珍惜嘅嘢，覺得應該要留意嘅嘢。好啦，我就要分享一樣嘢，就係生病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可能好多人覺得好驚。係啊，你點樣形容都好啦。嗱，如果佢發生咗咧，佢就係發生咗嘅，你冇辦法去改變呢件事。但係我一定要同大家講，你嘅呢個 will power 好緊要嘅。哦。我就係接受嗰啲嘢，如果啲嘢已經發生，我第一就係接受咗，發生咗，我唔會去問佢點解嘅，我冇宗教信仰，但係我信好多有啲嘢，明明都可能佢注定發生就係發生啦，咁我咪面對佢，咁我接受同埋配合呢個治療咯，係啦，咁我喺嗰段期間我可以做啲咩嘢咧？我又好悶，咁我開始拍 YouTube 啦。哦，我開始拍 YouTube 啦，因為拍 YouTube 都喺屋企自己可以拍㗎嘛，可以做到係。我同阿蘇兩個人可以你幫我拍，我幫你拍。咁我覺得呢個其中一個就係你每一個人都需要做啲嘢咧，係你自己有興趣。呢個好緊要，呢個係有興趣。因為我好中意煮嘢，阿蘇又好中意煮嘢。係。咁啊拍 YouTube 咪就係用煮嘢咯。係。咁呢樣嘢就係要分享俾大家，就係你哋都係，大家都要去做啲一樣嘢，你要揾一樣或者兩樣嘢，你係自己開心去咩？譬如我瞓咗覺啊，係，我會冇晒頭髮啦嗰陣時，我剃光晒頭嚇，我會自己會摸住個光頭同佢傾偈啦，即係同邊個傾偈，同個癌細胞傾偈啊！哦，即係我同佢講話，喂，我瞓嚟瞓去都瞓唔着，我話你快啲俾我瞓啊！你唔俾我瞓，我瓜㗎啦，我瓜你都瓜埋啦！即係我係咁樣樣啊！我心態幾得意，咁我係好癲㗎，我又自己有一日仲化咗個妝，我冇俾人哋睇，我影咗我自己一個光頭嘅樣，我 keep 住嗰張相。即係我會係咁樣去面對嗰個嘢咯。即係你唔係逃避咯。有時你哋啲女仔咧咁，尤其是你咁靚咧，你剃光頭咧，好多人都唔想俾人睇，就算自己睇都唔想，咁佢咪逃避咯。但你有個勇敢去面對，你就影埋張相 keep 住佢。呢個係一個關口，就係我記得我光頭，我就算喺屋企，我都花咗差唔多，我諗都有幾個月時間，佢先至會喺我工人姐姐面前唔戴嗰個帽咯，即係呢件事嘅意思，即係話你會可以舒服嘅去接受嗰樣嘢，嗰陣時你就會先至可以
得啦，我冇頭髮。頭先你講嗰堆説話咧，你都教咗我有幾樣嘢㗎。第一樣嘢就係，當你父親個病啊，跟住去世啊，你都會諗下，其實我好多時都有好多嘢未同佢講，有好多時間冇同佢一齊做，係嘛？都覺得有少少遺憾。呢件事咧，即係提醒咗我咧，其實你中意一個人或者一個親人咧，趁而家仲有機會咧，就唔好再拖時間，一定要做就去做。呢個都係我學到嘅嘢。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你患咗病，你肯接受呢個好重要，因為你唔接受，你都係要嚟嘅。係啊，有啲人就唔係個，點解係我啊？點解唔係我？呢個係啊，呢個係最常見嘅，我都要點解？咁點解？冇得點解，嚟到就嚟到，你就要接受。反而你樂觀啲接受，你當冇件事咧，你個病又仲更加好啲。因為尤其 cancer 真係好緊要嘅，精神呢樣。係啊，呢個心情係好緊要，影響你個病。仲緊要過你啲藥。係嘛？尤其是做即係癌症呢啲咧，嗰個心情係好緊要。咁第三樣嘢你啟發到我就係，當你病嗰時，你會諗到我要做啲嘢係要有意義嘅。我唔理你係做乜嘢，對你自己係開心，令到你開心，不如就去做。就唔好花嗰啲無謂時間，唔病嗰陣時，就係啦，無謂時間就去啲無謂嘅嘢，做嗰啲無謂嘅嘢。咁第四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你屋企咁舒服，一路你都冇發現。就係咯，我即係意思，人身在福中不知福。真係啊，真係㗎，做人啲嘢。其實我哋好多人咧都係身在福中不知福，自己好有福氣，其實佢都唔知道。係。講呢樣嘢，頭先阿燕玲姐就提開蘇施黃啦。你曾經提過咧，響你即係病患嘅時間，佢一路照顧你。咁調翻轉啊，當佢有病嘅時間咧，你一路照顧佢。中間嘅過程都唔短時間啦。有冇啲點滴你到而家都哇好難忘？即係呢個經歷咧，就係點講咧？了解每一個人嘅脾性。我頭先講翻脾性對事情嘅處理啦，我就會覺得我係一個好好嘅病人，好過佢咯。啊？點解啊？我會易照顧啲，易照顧啲。佢比較難照顧啲，我覺得。係。但係佢就適合喺醫院俾即係啲護士啊、醫生嚟照顧。係。佢就會乖啲咁樣。係。如果係我講咩咧，佢未必聽咁樣啦。但係燕玲姐，你有冇同阿蘇講過？譬如話你患病嘅時間咧，大家傾。即係好似劇本咁，如果我走先，我哋成日講呢個問題㗎。一講邊個走先，我就話我走先咯。佢都話你走先啦。我係我走先。有一日有講呢個問題，同埋我話如果我走咗咧，我話你要第一個最快嘅速度之內幫我，就唔使搞咁多咩又 feel 到唔使啦。我千祈唔好佔養咩遺容啊！哎呀，唔該，嚇冇嚇死人啊！我話係唔使啊。到而家咧，而家呢個歲數70幾歲啦。經歷咁多嘢，我總括咧，如果我有啲咩嘢真正真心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係我覺得，好似阿陳生頭先講嘅，你死咗之後做幾多嘢有咩意思啫？你明唔明啊？人其實在生嗰陣時，學你話齋，我哋有時其實唔使做好多嘢嘅。你人其實最可貴嘅地方係成日講咩錦上添花同埋雪中送炭，呢個係真㗎嘛？錦上添花啲嘢，我好多時候而家朋友生日咧，我都唔去啊，多過8個人我都唔去咯。我咪白講明我唔去，點解？你呢個咁嘅飯局多我一個唔算多少，去嚟做咩啫？我又辛苦，我坐喺嗰度，我又唔係個個啱坐喺度，我唔想去。我話你個都好開心，我覺得我唔開心啊嘛。我就如果我自己唔想做啲嘢，我唔會去做。即係點講？即係好似我嘅人就係，如果我而家做咗我要做嘅嘢就夠㗎啦。我其實我預咗隨時。因為生命啲嘢你唔知，好無常。係啊，你明唔明啊？都唔知幾時，咁你咪好好地快啲。哇！我都經歷咗咁多嘢，多姿多彩咯喎，真係咧生病都打孖嚟啦，仲係同一日發現嘅喎，2年後同一日喎，即係有冇咁巧啊？即係好得意嘅心情啊唔係話即係點解中獎唔見你佢啲一個獎都未中過咁咯？係。咁但係你自己咁講啊，頭先聽你講你冇一個宗教信仰。你相唔相信有來生？我唔知道有冇來生，我又唔諗有冇來生。
我又好驚，而家成日啲人講，哎呀唔使驚啊！而家啲醫學好好啊，幾年後咧啲人咩病都冇噶啦。我聽到你唔好嚇死我啦！我哋一個二個老嘢喺度仲唔走，死啦！一路都唔走，跟住嗰啲後 BB 啊一路生出嚟，好驚啊！我會好驚咯。係，你明唔明啊？點解要長生不老咧？我真係唔係咁諗咯，我唔會噶喎，我真係唔會㗎嚇。咁你話有冇來生？我冇諗呢樣嘢，我真係覺得好多樣嘢，自己做好自己啲嘢，由細做起。我哋每一個人自己做好自己啲嘢咧，啲周圍啲嘢就又會好，全世界都會好噶啦。即係比較現實啲，做好自己，做好自己好緊要。做好自己啦，做好冇有個遺憾咯。冇打仗已經好好啦。呢個好緊要，係咪？係啊，自己要大家即係冇打仗同埋開心心呢一樣嘢。其實你人生經歷咗咁多咧，我想問呢個問題就係，你點樣睇快樂的死亡？我哋需唔需要安排啲嘢，或者點樣？我哋活在當下有啲咩睇法？快樂啲死亡，快樂啲死啊！應該係咁講，我咧就唔驚死亡，但係我驚唔好死，我淨係為一樣嘢驚嘅就係，如果你話癌症，我而家去到化療治療做完，咁我就算係了結咗呢件事，跟住咧，我第一個癌症已經過咗我復發期3年，第二個仲要年幾。咁你話佢係咪醫好咧？佢唔係醫好㗎。對我嚟講，癌症永遠都醫唔好㗎啦。即係佢可以切嘅切，佢可以電療化療做晒之後殺死又殺死，你就望佢唔復發㗎啫，唔係叫醫好㗎。係咪？咁但係你話生死呢樣嘢，死每個人都要死㗎嘛。但係你嘅生命呢樣嘢我就信命㗎喎，我信每一個壽命係註定咗有幾長嘅。當上天要你走嗰時，你就會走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我唔信你做任何嘢可以幫你改變呢樣嘢咯。即係我個人諗法係咁樣咯。所以你問我來生對我嚟講唔重要啦。我今生我都未過好嘅，我仲喺度諗來生西時。睇咗好多Elaine姐嘅電影啦，深深吸引到我。但係今日可以聽到金燕玲前輩所講嘅好多嘅心底話，好真實喺我面前可以同佢對答。多謝金燕玲，多謝。